Hello，大家好，又嚟到一周展望嘅時間啦。咁啊，今日呢就係星期五啦，又到咗星期五。咁啊，好似坐咗過山車咁。跟住嚟緊呢十幾分鐘呢，就會去講下港股啦、美股啦，係咪成個世界好恐怖啊？係咪已經玩完啦？係咪要清倉啊？係咪哎呀連港股都冇得炒啦？係咪一定要舒舒服服咁樣過埋年就算啦？定係哎呀應該點樣部署呢？咁啊，或者就係金啊、Bitcoin 啊，或者甚至乎油啊、其他嘅資源啊，其實係咪完全冇事嘅？所以呢啲呢，就平行時空繼續去買啦。係咪咁呢？即係而家呢個時間呢，就係、我覺得首先大家要簡單少少。簡單少少咁樣呢，就 like share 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同埋 follow IG 同 Facebook 就係咁樣啦。咁啊，而家呢嗰個狀態就係簡單少少地去諗個市況係唔係同我哋過往幾個月咁開心咁多嘢炒，或者就係我而家今日我博呢隻 OK，聽日又博第二隻有10%，因為 keep 住咁樣去 loop 呢一個情況呢，定係唔係啦？一動不如一靜，我唔好買咁多嘢啦。呢件事呢，其實同一時間出現咗喺美股同港股身上，同一時間嘅。咁所以呢，成個可以甚至乎中日韓啊，甚至乎就係美股啊，加加埋埋呢，其實大家都差唔多喎。呢個係無獨有偶嘅，或者就係整體嘅憧憬係少咗，整體大家對環球股市嗰個風險胃納係降低咗。呢一個係又係喺呢一兩個禮拜開始慢慢地見到，而今日我要去搏我喺港股要搏啲乜嘢，搏啲乜嘢嗰件事呢，個注碼就唔會係以前咁樣，所以呢，變成咗美股係咪唔買，港股係咪唔買嗱？如果美股你係要去買嘅，就絕對唔係二三線股行先啦。因為今日美國講緊啲乜嘢啊？講緊就係有機會出經濟數據呢，就反而更加得人驚。咁啊，乘機呢，就聯儲局嚟放鷹，放完鷹呢，跟住大家就覺得12月會唔減息。呢件事其實以前嘅一週展望已經有講過，就係一次放鴿，然後慢慢褪，就係唔減。我唔能夠一次過去減晒咁多，因為往後如果減完呢個經濟呢冇好轉呢，咁就大鑊啦。咁我嚟緊仲可以做啲乜嘢呢？定係大家坐定喺度？真係睇住個經濟一路回落，甚至乎蕭條呢。嗱，呢一樣嘢就變成咗聯儲局一路 hold 住咗，延遲咗大家嗰個憧憬。咁好快呢，去到12月頭附近啊，11月尾啊，又會好啦，我哋係要減息㗎，係要點樣㗎？因為經濟許可，我哋點。到最後會唔會減？到最後其實有機會唔減嘅機會大，但係唔減又點樣去安撫投資者呢？係嘛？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好啦，當我停擺結束，而家翻轉頭要大家去接受翻啲經濟數據呢，就大家驚話你不如冇出經濟數據啦，唔出經濟數據大家冇嘢驚喎。嗱，冇眼屎乾淨盲啊。咁啊，第三樣嘢呢，就係咩呢？就係話嗰個 AI 估值過貴啦，有啲嘅明星基金經理啦，嗰啲 Michael Burry 啊嗰啲咧就出嚟講話，哇！我因為而家咧個估值貴得滯，我又沽空 Palantir 同埋 Nvidia，跟住咧沽空完佢哋之後咧，仲要閂埋自己隻分，因為我就覺得炒唔到啦，估值真係搞唔掂啦，我就唔去玩啦。咁就大家攞翻啲錢啦，咁樣不過大家就小心啲啦。呢個係今日呢一段大家會發生嘅嘢，但係喺聯儲局放鷹之前，其實嗰個納指已經係見到二三線股係先行一步，係大家車咗先，所以點解上個禮拜嘅一周展望或者再前一個禮拜嘅一周展望都同大家講我不如唔好再買股票住啦，不如我而家要捱呢，就捱七紅啦，真係要捱，因為大家會驚到最後美國佬搞掂咗，而你又冇貨。咁所以咧捱咧就捱一啲相對波動性比較低，而亦都冇咁大機，亦都大機會啲坐翻上去嘅嘢。咁所以咧今日而家呢個情況咧係大家唔願意再額外俾錢去買多啲嘅美股，亦都唔願意繼續去炒一啲估值高、憧憬嘅個股，全部都唔使問㗎啦。所以嗰啲即係二三線啊，嗰啲核能啊、量子啊，甚至乎無人機啊，一大堆全部都唔使睇。因為等下一轉係點樣先啦。咁亦都唔好話呢個時間，我要走去買嗰啲道指嘅成分股走去買 U 刀，唔好唔好。有 Map7 有原本嘅個股就坐住先，或者我本來有賺嘅，我要唔要減貨？咁好啦，減輕少少，你要諗埋個後果，就係假如發生一啲 V 彈或者就係美國出一啲好壞嘅消息，然後彈咗上嚟呢，出啲壞消息唔係彈咗上嚟，出啲壞消息係大跌完引發到一啲 Taco 嘅購買力。咁嗰陣時我又用啲乜嘢嘅方法，會唔會即刻追翻某幾隻嘅個股先呢？嗱，呢啲就係你沽貨嗰一刻你要諗埋啦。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就係
AI 估值過貴呢一樣嘢，喺未來嘅日子，下年個主軸會唔會由 AI 改為第二啲嘢呢？定係由 AI 作為基礎，然後同你講量子，同你講無人機，同你講一啲新能源，會唔會係咁樣呢？呢件事暫時睇唔到改變，所以呢，短線去講估值貴，短線殺估值，短線冇得炒，係呢個短線嘅事。呢個短線可能維持埋2025年，但係唔代表話我走咗以後都唔翻嚟。AI 仍然會係嚟緊個市要升嘅其中一個或者幾主要嘅一個主軸，所以唔好話而家我要好驚，即係有機會咧就係禮拜三 Nvidia 出業績，佢盤後出業績，出完份業績講到出嚟，大家願意去相信，願意去憧憬，咁到時有可能冇估值貴呢一樣嘢㗎啦，所以嗰個氣氛啊，嗰個 sentiment 有機會好快地轉換，所以唔好而家即刻就走去蓋棺定論。美股玩完㗎啦，美股死㗎啦。大家要記得點解買七雄？買七雄你並唔係買緊呢一間公司，其實佢哋有幾勁，佢哋有幾多錢。一間公司唔使有錢嘅，一間公司最緊要係有，最緊要係有憧憬嘅啫嘛，有古仔講嘅啫嘛。而今日佢哋點解會唔死？點解會能夠快啲去反彈？第一，美國有啲機構投資者，人哋全部都冇辦法冇得揀嘅。我唔買 Map7，然後我走翻嚟去買 A 股買港股，呢件事唔合理嘅。即係我係買淨啦，買晒啲 Map7啊，剩翻少少我然後先至買 A 股買港股嘅。你如果咁樣去講咧，就會清晰少少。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呢啲機構投資者都冇得揀嘅，都唔會話我唔買美股，我好多選擇，所以佢哋又係硬食。要繼續去持有啲美股，哪怕係贏得少，佢哋都要做。咁另外大家去投資，我唔係機構投資者，我咪唔使理咯。你買緊一個霸權。假如有啲乜嘢事能夠快啲起翻身，或者就係能夠掠奪人哋嘅，都仍然係美國。咁你唯有就係要相信個市好翻呢，係美國帶動翻添。咁所以而家就唔會話，我而家覺得美國係股災啊，我而家覺得係點樣？因為嗰件事你就係短期仍然相信佢個霸權能夠搞得掂，好冇？呢個短期嘅氣氛、短期嘅憧憬冇咗，短期話俾你聽估值過高，因為估值過高呢樣嘢就唔係今日先至講嘅嘢，年頭已經講過，上年已經講過，好多時間已經講過㗎啦。OK，咁啊唔使咁擔心。所以呢一件事，第一、第二樣嘢就係開始咧嗱，而家你話因為唔減息，所以如果減息黃金升係合理，但係而家因為有機會唔減息，而黃金都繼續升咧，就開始唔合理。所以就係咧，而家就係睇緊黃金會唔會可以跟翻跌翻落去4100附近。咁喺嗰啲位你去做好倉，你就會舒服啲。因為而家咧開始有兩極，大家有啲人覺得黃金係風險資產，有啲人覺得黃金係避險資產，但係黃金係受息口影響嘅。咁所以咧就係你而家呢個時間去追黃金咧，絕對唔係一個好上算嘅，但係要去做咧，你要做咧，等佢回可以去試下一啲短線嘅部署。嗱好啦，如果風險胃納減低 ，crypto 一定係唔得嘅。正常，因為風險資產係梗㗎啦，係咪啊？虛擬資產嚟㗎嘛，咁所以你唔使話，我而家好驚，我要止蝕，我要點樣？如果冇配數嘅，而你又係打算個倉位擺一部分喺度嘅，繼續坐住先。但係未加嘅可以等多陣，未買嘅可以等多陣，係啦。咁啊，而家暫時係咁樣，有機會下個禮拜已經所有嘢唔同晒，但係而家就係將可以見到嘅嘢講晒先。咁亦都就係有個心理準備，有機會你手頭上嘅美股係要捱多。一個禮拜兩個禮拜有機會會發生呢件事嘅，OK，咁啊，亦都唔好呢個時間走去加倉買咁多嘅道指成分股啊，買其他嘢啦，OK，咁啊跟住之後好啦，去翻就係港股。港股第一隻要講嘅定係阿里巴巴啦。阿里巴巴其實大家有留意平時嘅 live 都知，今日你係在於一個股仔個市場信唔信，唔係在於一個現實。大家已經見到，如果現實已經見到做緊嘢嘅係有數翻嘅，嗰一個就係700，所以700個價係會穩定啲。700會唔會跌？會。700會唔會俾個市影響？一樣會。但係嗰件事就係、如果大家要去有個信任程度比較大咧，就會喺騰訊身上。騰訊份業績即係其實就係無風無浪，要見到嘅嘢俾大家見到。而呢一件事佢係延續咗以往幾份業績冇新意，但係做得好。咁定係你想有新意，但係有機會做唔到？呢個就係騰訊同阿里巴巴。你點解揀騰訊同點解揀阿里巴巴？係啦，因為嗰件事就係、如果大家憧憬你做得到，而你
而你到最後做唔到呢，咁只係一個短期嘅憧憬，就係星期四嗰日阿里巴巴嗰種嘅升法。我一改版個大模型喎，我一改版個大模型對標個 ChatGPT 喎，喂，對標呢啲嘢梗係咁講㗎啦，乜嘢都係對標人哋㗎啦，係嘛？我而家去跟人哋㗎，我而家去做啲乜嘢？但係嗰件事就係大家仲係覺得，喂，你有呢個故仔出到嚟，好，我信你俾錢去做，我信，但係我信你幾耐，同埋呢件事可以。大家容忍嘅程度有幾耐？我呢一份業績見唔到，你有數翻唔緊要，下一份見唔到都唔緊要。但係你要繼續俾一個憧憬，俾一個故事嘅延續，大家一啲投資者去繼續持有你嘅股份啊嘛，係咪？咁點解京東跌得咁慘啊？京東就係講乜嘢故事都冇人信啊嘛。咁所以就係阿里巴巴今日就係信佢個故仔，你就試下 call，我輸都係2蚊。如果我唔信嘅，我根本就係衝上嚟你就沽添，係咪？咁但係今日呢個古仔係喺國內嘅人工智能嚟講，仍然值得去信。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就係本身佢係一個 process 嚟嘅，佢唔會因為你個價升咗，所以佢唔再發展，唔會，佢會一路都繼續發展，佢會一路去慢慢地有數翻。但係好有機會就係我一見到現實原來咁殘酷㗎，咁大家原來有個憧憬唔係咁大嘅，咁殺翻啲估值轉頭都會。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好後話。首先就係今日講，我同你講一件事，你講咗例如而家佢嚟緊會揾到好多錢嘅，你而家信唔信佢？信，俾錢我，信投資喺我身上。而家就係呢一個狀態，你係在於你信定唔信阿里巴巴。所以就係你要信一個禮拜、2個禮拜冇問題，但係你要去可以好似700咁樣嗰份業績咁實淨，咁俾大家好啦，我擺喺度1年半年，我好似唔係好驚你喎。呢一件事呢，就真係好困難啦，真係未見到啦。咁所以點解講阿里巴巴？好啦，我短炒，我做其他嘢冇問題，亦都甚至乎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你而家做緊嘅嘢呢，其實就係為咗你嗰份業績去鋪路，係希望你嗰份業績呢就會可以再大肆宣揚你自己做緊嗰啲大模型啊，做緊嗰啲雲業務啊，做緊嗰啲 AI 相關嘅嘢我令到成件事我繼續俾錢出去，增加資本開支合理化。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唔使睇電商嗰一 part 啦，OK？咁所以就一次過就比較咗700同埋隻阿里巴巴，咁就係其實喺港股入邊咧，你要揀科技股啦。我自己有小米淡倉，有1024淡倉。首先一樣嘢就係千祈唔好去諗，喂，我會唔會有啲個股可以自己突圍而出，有啲新嘢玩？因為呢件事有咧，都係好唔持續性，係好波傻瓜，突然間彈起，你去買，然後好快就玩完。咁但係呢件事咁多隻科技股，好啦，大家一路喺度講話，哇，個港股好勁啊，個港股好勁，關你科技股咩事啫？個港股好勁，關你700事啫嘛。即係700就代表咗科技股，但係科技股跟唔到700啊，所以而家揀穩陣就揀700嘅。你話哇係喎，600幾蚊好貴喎，600幾蚊好貴，你輸盡都係幾個 percent，10%。但係你而家揀嗰啲二線，你一輸可能10幾20隻，唔出奇嘅。咁所以點解會講話好平衡時空？而今日港股，我覺得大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好多2、3線股仍然好想去搏，但係風險胃納唔容許，或者資金面唔容許，基本面都唔容許。咁呢一件事就係好啦，嚟緊一啲新經濟股繼續出業績啦，出到嚟係咪有啲特別好睇嘅嘢？係700真係交到數啫嘛，係嘛？下個禮拜1810又要搏業績我係咪要搏我係咪要搏去睇好啊？係咪要去搏去點樣啊？如果業績前嗰1、2日咧，佢跌得幾勁咧，其實都有搏嘅空間，因為其實都真係累計跌咗唔少。搏一個去冇咁衰，而講啲嘢出嚟，大家肯去信下嘅，咁樣去做一個業績後嗰個小反彈有。但係你話因為而家去撈底，然後搏翻上50幾蚊咧，見唔到。港股唔好走去離棄中特股，中特股先至係令到你個倉穩穩定定嘅一堆股票，你有唔好走，你冇要加，你係有幾多？你加咗啲中特，你先至諗科技股可唔可以打遊擊？呢一件事唔係一個單邊嘅升浪嚟，所以千祈唔好走去話我而家 risk on 全面 risk on，我賣晒啲中特股，然後買晒啲科技股啦，賣晒啲中特股，然後買科技股，因為中特股好貴，因為科技股相對平，呢件事唔合理，因為資金未逆轉。所以呢一個情況呢，就有機會玩埋成個11月，甚至乎就係而家呢。如果啱啱講到咁樣，我正股可以買嘅科技股得翻700啫喎，其他全部都買
其他全部都係買衍生工具，就會容易少少，好冇？就係咁樣啦。咁啊下個禮拜睇住成個禮拜嘅期指，其實都係開始望翻住，唔好望272啦，望27000啦，27080呢啲位係咪真係能夠 OK 企到如果唔係嘅，我玩長方形嘅啫，咁變成長方形咧就冇話講升跌嘅，就係講選股同埋講嗰個 range 係有幾闊俾你去炒嘅啫，好冇？維持住呢一樣嘢，咁啊期望就係唔好咁多誘惑受到，然後呢隻升走去買嗰隻，呢隻升走去買嗰隻，第二日就打翻落嚟，就係咁嘅啫。咁啊多謝晒大家，咁啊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啦，下個禮拜見，thank you，拜拜。